以下節目內容純屬嘉賓及主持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我哋身處喺個世界，並非你哋肉眼所見咁公平。似乎表面上有充足嘅選擇，但係實際上背後已經精心策劃，充滿陰謀同計劃嘅呢個世界。而家等我哋同你去揭露陰謀背後。好啦，大家好，又翻嚟我哋呢個陰謀背後嘅第3集啦。咁第2集呢，其實我哋講緊一個光明卡啦。咁即係之前都同啲聽眾都講過啦，光明卡我之前都講過啦。咁希望上一集我哋講嘅資料或者充足性會可以俾到大家一個即係耳目一新嘅一個感覺啦。因為始終上次我哋都有講過，因為光明卡其實啲卡實在太多啦。咁所以咧，我哋就盡量去攞啲比較上係即係緊要啲嘅，或者係你哋啲聽眾係想知道嘅事啊，或者一啲嘅occasion 啦，可以咁講啦，就同大家分享下咁樣嘅。好啦，嗱，今集咧，嗱，我之前我諗都同大家講過啦，我哋陰謀背後咧就會講一啲比較上係以前啦，或者出邊一啲嘅網台未講過嘅嘢啦。咁我講呢個嘅主題之前呢，或者我花少少時間呢，講翻少少回應翻一啲聽眾呢，或者一啲我哋啲 fans 講問啲我哋嘅問題嘅。咁佢就同我哋講呢，就係話，喂 Adam， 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嘢啊？好似做節目咁就以前就做嘉賓啦，咁而家做主持啦。咁佢話，咦，你好似講少咗嘢咁喎。咁我就回應翻嗰位嘅聽眾啦，就話唔係嘅嚇，因為始終咧，因為點解咧？我想解釋翻少少咧，就係話因為我嗰兩個拍檔嘅料又比較充足啦，咁同埋咧，我都想俾多啲少時間俾佢哋去講翻佢哋即係一啲在手嘅一啲資料嘅，咁所以咧，可能第一集就會覺得我講嘅嘢比較上少咗。咁好，咁我都會接受即係嗰位聽眾嘅意見啦，或者其實都唔係淨係嗰位噶啦嚇，嗰幾個聽眾嘅意見啦咁所以咧就我諗由呢個嘅即係將來開始咧，咁我諗我哋啲3個嘅主持咧都會各自都有各自嘅料去話翻俾大家聽嘅。好啦，咁今集你會見到咧，點解嗰2位主持都仲未開咪出聲咧？因為佢哋一路係咁喺度望住佢哋啲資料咧，佢時都話開咪嗰時同我講，佢話：喂 Adam 啊，今集啲資料咧就真係比較零碎嘅咁樣。咁我就同即係佢哋嗰2位講咧，就係話唔緊要，因為始終咧我哋好多時咧一啲資料咧係真係零碎嘅，呢個我都承認嘅。但係零碎得嚟咧，當然梗係有好料啦，先俾大家聽啦咁。咁今日咧就可以咁講啦，就係我哋嘅主題咧，我敢大膽咁講咧，應該就未乜人哋去講過嘅，係咪咧？2位主持少啲咯，網台上邊係嘛？少啲咯，網台少啲係啦。OK， 咁阿九咧，阿九係咪你冇聽過？今日真係唔係幾好意思啊，因為咧有少少病咧，可能重鼻音少少係咯。唔緊要，係性感啲啊！呢把聲唔緊要。好啦，嗱，咁今日我哋講啲咩咧？我哋今日咧就會講即係 The Simpsons。咁啊 The Simpsons 係咩嚟嘅咧？咁我應該我諗稍後咧，我會咁同大家即係聽眾會解釋。究竟 The Simpsons 係一啲咩嚟嘅咧？咁樣其實 Simpsons 咧就係我諗係一套嘅卡通片啦嚇。咁卡通片咁可能啲聽眾會問下卡通片，你哋都會介紹一餐嘅。唔係啦，唔好逼我哋啲觀眾、啲聽眾喎。係啦，唔係陰謀論講卡通片當細路哥咩？陰謀論先要講卡通片啊，狗！我淨係見到嗰個光明卡咧有一張咧就有隻咧好似 Barney 咁嘅嘢咧。
承接翻上一集啦係，我啊睇到話，咦，好似都其實咧光明會咧都會有啲 hidden agenda 咧，係其中一個咧就係喺啲卡通片係冇錯落手嘅。因為我諗我以前都講過啦，就係光明會又好，或者甚至乎共濟會都好，佢哋都會係向一啲小朋友埋手嘅。咁同埋向小朋友埋手之餘嘅話呢，其實佢哋一定要用啲唔同嘅媒體，例如係雜誌啦、電視啦，或者甚至乎以前我講過嘅歌星啦，或者明星啦。咁所以呢，其實The Simpsons 點解今集我哋會抽The Simpsons 出嚟講呢？其實 The Simpsons 咧有好多一啲嘅 subliminal message 出咗嚟嘅嚇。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就係見到就係話而家嘅陰謀論啊，或者甚至乎一啲研究神秘組織啦嚇，可以咁講，研究啲神秘組織嘅人咧就會覺得，咦，睇翻 The Simpsons 呢套卡通片咧，好多一啲嘅隱喻或者好多一啲嘅手勢，令到大家有啲摸不着頭腦。咦，點解佢哋會做一啲咁嘅嘢嘅呢？嗱，同埋一樣嘢呢，嗱，我哋今集呢，我哋講呢，除咗隱喻嘅手勢之外呢，其實呢，佢有好多啲事先張揚嘅事件嘅。嗱，佢有同光明卡有少少一樣嘅嘢啦，嚇，有少少近似嘅嘢咩呢？就係話呢，佢有一啲嘢喺個卡通片度講咗嘅呢。嗱，我可以咁講，有1/4呢，其實呢，已經係發生咗嘅。有3/4呢就未發生嘅，咁所以呢，好多時呢，我諗今集呢，我哋會同你哋去一一咁樣去即係去揭秘啦，可以咁講啦。咁睇下究竟呢，呢套卡通片究竟內藏啲咩玄機啦？好啦，或者講翻啦，因為啲聽眾會講呢樣嘢就係，咦，呢套卡通片究竟點嚟嘅呢？咁樣嗱，為咗講翻少少背景先啦。嗱，呢套卡通片 The Simpsons 咧，其實佢哋呢一套卡通片咧係描述咩呢？就描述咧喺美國嘅中產階級嘅一個 family 嘅嚇，咁就會有5個，好似係咪啊？係啊，佢嘅 family member 主要係有5個啦，即係5個 members 去圍繞出嚟啦，去講一啲唔同嘅故事啊，各樣嘢。咁佢嘅作者係乜嘢呢？咁阿 Matt 呢個人呢，其實呢，佢其實咧就正式推出呢一套 Simpson 咧，就會係1989年嘅12月17號嘅，咁就喺黃金時段嗰度首播嘅。係。明白。係啊，但係做到而家都竟然仲做緊喎。而家已經係第24季嘅啦，應該係啊，中意睇嘅可以上網繼續睇翻嘅啲觀眾、啲聽眾，即係愛得好緊要啊！真係嘛？咁所以呢，嗱，點解會去講一啲事先張揚，或者甚至乎發生咗或者未發生嘅話呢？我哋呢一集呢，都會去同大家去即係講講呢樣嘢嘅。好啦，咁嗱，點解 The Simpsons 會咁多人會睇呢？就係嗱，如果唔知道一啲嘅神秘組織嘅嘢嘅話呢，佢就真係當一個好普通嘅卡通片去睇嘅啫。基本上係嘛？兩位主持，你覺得？當然啦，咁但係喺 Simpson 呢套卡通嘅背後，播呢套卡通嘅公司又好，或者係個作者又好，或者係呢一間公司嗰個持有人都好，佢哋本身嗰個身份呢都比較特別啲嘅。冇錯，因為我自己覺得呢，嗱，我頭先開咪嗰時呢，都同兩位主持都傾啦，因為其實都係一如以往啦，佢哋都好多資料喺佢哋嘅台面啦。咁最吊詭一樣嘢呢，就係佢哋呢一個 Simpsons 咧就喺呢個嘅 Fox TV 度播嘅。咁其實我諗之前我都講過啦，Fox TV 其實都係其實背後個 owner 啦或者 management 咧，其實都係呢個嘅共濟會嘅會員嚟嘅，基本上係。咁喺我嘅資料顯示咧，竟然原來咧呢一個霍士廣播公司嗰個 founder 咧，其中一個咧係梅鐸嚟嘅。OK， 即係呢個嘅傳媒大亨冇錯啦。明白。咁大家聽到呢個名都發覺，肯定係同陰謀論有關啊，背後肯定有啲嘢啦。係啦，冇錯啦。好啦，嗱，咁所以呢，今集呢，我諗頭先都講過零碎嘅嗱，希望大家聽眾呢會即係慢慢或者會細心咁樣去聽下究竟我哋呢一個嘅卡通片入邊攞咗啲乜嘢嘅 message。嗱，有一啲嘅相片我哋 cap 咗啲圖呢，我哋都會放上喺 forum 嘅。好啦，嗱，咁其實呢，我哋都第二節呢，我哋想講一樣嘢呢，就係話咁多個 Simpsons 嘅系列啦，即係好似頭先阿金阿九講咗啦，佢播咗咁多年啦。好啦，咁當然每一集或者甚至乎佢哋每一個 shot 都可能有少少嗰啲隱喻出嚟嘅，但係呢，我哋想針對一
個 episode 就叫做 The Home of the Great 嘅。咁 Home of the Great 係咩呢？就係其實就真係成套入邊係講晒共濟會，即係 Freemason 入邊嘅，譬如講緊啲嘅入會嘅儀式啊，或者甚至乎去講一啲共濟會嘅入邊嘅嘢呢。咁我諗我會同大家一一探討嘅，係嘛？係啊，即係例如佢有啲咩秘密嘅握手嘅手勢啊，佢哋點樣先可以成為佢哋嘅會員啊？咁當然佢咧喺套片裏邊咧就唔係話講自己係共濟會嘅，佢有個好得意嘅會嘅，佢叫 Stone Cutter 嘅。哦，Stone Cutter 係 OK，Stone Cutter 即係石像嘅咩話？Stone Cutter 唔係石像啊，Stone Cutter 係講緊係切割切割石嘅人啦，定係嗰個工具咧？人同工具都得嘅。個人係嘛 ？OK， 個人嚇嗱，咁其實咧嗱，環繞成個 series 咁講啦，嗱，我哋會分開幾節講嘅。Simpsons 或者事先張揚嘅嘢，或者將會發生嘅嘢咧，我哋今次會講嘅。會講啲咩咧？我哋會講一啲災難啦嚇，佢哋會有一啲嘅災難嘅一啲嘅 indication 出咗嚟啦。一啲食品啦，同埋一啲嘅醫療上嘅 vaccine 啦，which is 我之前我都講過噶啦。vaccine 嘅嘢啦，或者甚至乎最緊要啦，一啲病毒啦。咁其實病毒同 vaccine 當然係有關係啦，但係有啲係事先張揚咗之後咧，其實咧陰謀入邊咧就都係有陰謀喎。咩意思咧？就係陣間我諗我part 2或者 part 3嗰個時候咧，我會慢慢同大家去詳細分析嘅。好啦，呢一 part 咧，我可以咁講咧，就我哋會講翻一個 occasion 咧，就係911同呢個 Simpsons 呢張卡通片有啲咩關係咧？兩位？哇！呢張又真係最爆嘅咧，我諗咧你上網 search 咧，一定第一樣咧就 search 到呢一最具代表性咯，非常代表性係啦，令到啲人咧哇即刻，咦又叮一聲，係佢又真係做咗啲好似預先張揚嘅嘢喎。冇錯，係咪真係又係咁啱得咁巧咧？你係啦，我最中意用㗎啦呢個 term，又俾你用咗，係啦，因為其實咧原來咧嗰套嗰個 episode 咧個名叫做 The City of New York。versus 咧呢個Homer Simpsons 咁樣樣嘅 versus Homer 咩話 Simpsons 即係 Homer 啫，係啦係啦。咁咧其中有一幕啦，就係即係最經典嘅啦。咁係阿 Lisa 咧攞住本 magazine 嘅，咁啊寫住 New York。Lisa 係佢個女，係啦佢個女嘅。即係我諗要嗱點解咧？唔好意思啊，嗱兩位，我想即係俾大家聽眾有個clear 啲嘅 picture 啊，因為有5個 member 啊嘛。係啊。Homer 可能佢啲人會諗啦，咦究竟係爹哋啊，定係佢個仔咧？Lisa 究竟係佢媽咪啊，定係佢個女咧？咁我諗我哋即係講翻俾大家聽眾聽啦，咁樣係。你繼續，唔好意思啊。咁咧就話咁嗰本係咩嘅先嚟㗎嘛？咁呢個面頭咧就寫住好大隻，就9蚊咁樣嘅，有個9字嘅。咁但係後邊咧就咁啱咧有2棟咧，好似個1字咁樣，就變咗係911。冇錯，嗱呢個咧有2個演繹方法嘅。我自己嘅研究咧，嗱點解會咁講咧？係。阿九講得非常之啱，就係911呢個 magazine 嘅 cover 啦，叫做就非常之好經典噶啦，911啦咁樣。但係咧有一啲嘅研究呢個陰謀論或者即係神秘學嘅人咧，就覺得11嘅話咧，其實佢哋覺得咧就係好似世貿大樓直頭嗰2棟，嗰2棟係啦，就係嗰個 North Tower 同埋個 South Tower 嗰2棟嘢咁樣嘅。咁呢個當然啦，演繹嘅方法唔同啦，但係我會覺得即係我會剔阿九頭先講嗰個嘅嚇，嗰個真係哇無獨有我覺得好緊要嚇嘅一份雜誌。咁後邊嘅 background 就係有1-2條柱啦，係咪有煙通啦。其實佢都係真係呢個好似係影一個景色咁樣樣嘅，真係好似係影緊世貿嘅。但係咁無獨有偶咧，嗰2棟又真係11咁樣樣。OK，咁呢個其實嚟講都即係比較上係真係震撼嘅，其實嚇可唔可以咁講？最震撼咧係佢播出嘅日期係啦。原來其實咧佢係重播嚟嘅。佢之前97年咧已經播咗一次㗎啦。咁到2011年嘅時候咧。係3月11號咧就播出呢一集係重播嘅。你嘅意思就係話嗱，大家都知道噶啦。如果聽眾冇遺忘嘅話，911係2001年嘅9月11號，係咪？冇錯。咁即係佢話同年嘅3月嘅11號就播咗一次，係咪啊？咁即係換句説話，即係exactly 係半年之前咯，係啦，半年之前。明白 ，OK。咁有啲咩隱喻咧？其實仲有半年之前咁又要再重播一次，其實多唔多重播嘅咧？佢哋會嘅，其實佢係成套咁播，不過咧，就去到嗰一日咧，就係播嗰一集，點解啫？哦，去到嗰日就播嗰集。
冇錯啦。咦，咁都幾得意喎！如果播到即係播到嗰度嘅嗰個 episode 就係喺嗰日播出咁樣係嘛？係啦，就 exactly 咁啱用半年喎。OK， 明白。嗱，咁所以其實嚟講咧，呢個我諗即係經典之中嘅經典啦，就係講緊911呢樣嘢啦。好啦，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嗱，我自己都會覺得咧，就係話點解 Simpsons 呢套卡通片啦 ，even 佢爹哋媽咪又好，佢啲小朋友都好，或者甚至乎其他嘅角色都好咧，有好多啲手勢出現咗嘅。呢啲手勢咧係真係講緊咧，就係話有啲係好似一個字由符號㗎啦。咁嗱，都因為始終喺個聲音度，我哋表達得唔係咁好啊。咁所以基本上咧，我哋都會鋪晒喺。之前都同阿 Adam 傾過，點樣形容啲手勢咧？係啦，佢真係好多嘅，真係。所以點解話零碎咧？咁多個手勢，我哋點樣逐個形容？又好似悶咗少少。係啦，呢個零碎嘅。佢好似一個叫 Illuminati hand sign 一樣嘢咧，就係話兩隻手好似做咗個三角形咁。呢個就係一個 Illuminati hand sign 嚟。其實好多時都係 Simpsons 嗰度出現過嘅。係啊，阿 Mr. Burn 即係佢嗰個阿財主咧，就最中意做呢個手勢嘅。係啦，Mr. Burn 就佢嘅財主咧。點解咧？嗱，我即係都有少擔心，就係啲網友未必可能會睇過呢出嘅卡通片，所以咧我哋每一次講個人物咧，都講翻究竟佢係咩人先。因為 Mr. Burn 死啦，咩人嚟嘅咧？好似頭先咁樣 ，Lisa 係啦，佢 Lisa 係佢嘅女啊，嗰樣嘢咁樣係啦。Mr. Burn 可以話係即係 Springfield 啦。其實佢成套Homer 嘅電影咧，其實就係講呢套卡通片咧，都係講喺一個春田市裏邊嘅，即係佢哋發生咁，佢係話係一個虛構嘅地點嚟嘅。咁但係據阿金呢個研究都發現，其實佢雖然就話係作出嚟啫，但係好似都有少少依歸嘅，係咪啊？係啊，咁補充翻先啦，因為咧作者咧曾經喺今年呢4月份接受過 BBC 嘅訪問，咁佢亦都開宗明義咁話咧，其實呢個市咧佢係根據 Springfield 俄勒岡州嗰個 Springfield 去畫出嚟，咁但係全美國裏邊呢，有差不多咧34個市鎮都係叫 Springfield，咁佢就想呢啲人係將自己即係代入呢一個Simpson 呢一套卡通入邊，咁所以咧佢會希望啲人睇嘅時候咧就會聯想到係自己附近或者係自己住緊嗰個 Springfield 咯。即係換句說話，即係好多都係一個隱喻啦，應該咁講啦，係咪啊？其實你可以衍生到佢根本就係畫緊一啲真實存在嘅嘢咯。OK， 咁呢個嗱一個隱喻咧好簡單，有兩個睇法嘅。一個睇法嘅隱喻咧，就有啲就發生咗，即係佢寫完之後就發生咗。當然可以寫嗰時佢可能未發生啦，因為講緊係可能佢已經係早10幾年前已經寫咗。有啲佢寫咗之後咧，可能有機會仲係仍然係未發生嘅。OK， 嗱講翻少少阿 Matt 嗰個背景先啦，因為頭先我都遺忘咗講翻少少。其實咧阿 Matt 呢個作者咧即係寫 Simpson 呢個作者咧。有人咧已經查咗佢嘅底細啦，叫做原來咧佢咧係喺 Freemason 入邊咧係33個 degree 嘅一個嘅會員嚟嘅。咁呢樣嘢咧其實嚟講都即係對一啲嘅即係研究一啲嘅神秘組織嘅人嚟講咧，都比較上一個幾 shock 嘅一樣嘢嚟。係啦，33 degree 都幾高，唔係幾高，係最高係咯，係咯，因為迪迪尼嗰個都係33啫嘛。係啦，冇錯啦。咁但係呢個係傳聞嚟嘅啫，其實未經證實嘅。我覺得咧呢樣嘢咧就應該係證實咗嘅。嗱，點解有啲人就覺得就係話喂，我岔開少少先。喺呢個嘅 Freemason 嘅 triangle 入邊咧，其實有兩邊嘅。咁我講Scottish Rite 嗰邊先啦。咁有33個 degree 咧，其實咧喺由23至24打上嗰班咧，其實就唔係咁容易去承認自己我係某一個 degree 嘅人嚟嘅。嗱，點解咁講咧？共濟會都我之前都講過啦，香港就叫雍人會館啦。好多時咧，佢哋時都話佢自己咧就係比較上一個慈善唔好話慈善團體啦，即係去做一啲比較上係一啲公益嘅嘢啦，應該咁講。係咯，從來都唔認自己有啲咩陰謀噶嘛。係唔會有陰謀嘅嘢噶嘛，係咪？但係咧，我可以好肯定咁講呢樣嘢咧，就係話由23打上嗰班咧，其實你係應該係好難做到噶啦。因為唔係講緊好似即係啲公務人員咁，我做咗幾多年我就升咗幾多級咁樣，唔係嘅。佢哋一做嘅話呢，就佢哋已經知道究竟佢哋嗰個 range
係做啲咩嘢㗎啦。即係譬如我係一間公司嘅 CEO 咁計。我入到去嘅話呢，其實當然佢唔會淨係會俾33你做啦，佢可能係呢個 range，個 range 係講緊由30去33嗰個 range 俾你做嘅嚇，佢唔會當然係由第一個 degree 俾你做，唔係呢樣嘢嘅。咁呢個係佢哋自己編排嘅嚇。咁當然啦，入邊係點樣編排啊或者各樣嘢嘅話呢，咁就其實唔係咁多人去清楚或者咁多人知道呢樣嘢嘅啫。咁所以呢，我自己會覺得呢，就係話 Simpsons 呢套卡通片呢個作者亦都佢個身份或者佢個背景咁神秘嘅話呢，其實好多時呢，就係話呢個好肯定呢，就係話呢套嘅卡通片同呢個嘅共濟會呢係絕對好大係非常之有關係嘅，仲要係一啲嘅做緊一啲嘅即係事先張揚嘅嘢啦，頭先講過啦，咁所以呢，我諗呢就其實我諗part 2或者 part 3呢再會去講多啲 case 俾大家聽，究竟呢套卡通片究竟佢包含咗或者有隱喻咗啲咩嘢啊咁樣啦嚇。不過其實我有個幾得意嘅資料喺度㗎，咁就係本身同 Simpson 間接有關啦，就係 Simpson 背後嗰間廣播公司個霍士嗰間啦。咁有啲人呢，就即係做咗一個推測啦，就係呢間公司本身佢背後嘅 founder 係梅鐸，已經係即係大家都知道啦，佢係傳媒大亨啦。咁亦都係控制咗全球最大新聞嘅一個人嚟㗎，即係佢背後有好多公司喺度。咁但係霍士呢個字原來都有得拆㗎喎。咁有啲人拆咗呢。FOX 咧，原來咧可以出咗嚟嗰個數係666嘅喎。嚇？點拆啊？因為 F 咧係排喺呢個英文字母第6個啊嘛。冇錯。咁 O 係排第15啦，咁將1加5係6啦，跟住 X 係排第24啦，2加4咧係6。咁即係有啲人就演繹到其實佢背後做緊嘅嘢都係撒旦主義嘅嘢咯。冇錯，呢個叫 Satanism 嘅嘢啦，冇錯。佢哋最中意嘅喎呢啲牌子。係啦，仲有一樣嘢想講嘅就係咧，除咗頭先我講嘅就係話一啲嘅食品啦，一啲嘅 virus 啦，啲病毒啦，醫療啦，或者甚至乎一啲嘅災害啦。嗱，災害我要想講一講嘅。嗱，點解咧？我唔知你哋兩位咧，你有冇睇一出戲啊？Will Smith 做嘅叫做 I Am Legend， 我唔知中文係乜嘢。我有睇啊。講末日㗎嘛。嗱，I Am Legend 呢樣好得意啦，就係佢我哋都會 cap 翻個圖出嚟俾大家睇嘅，就係佢有一個圖咧，就係咧嗱I Am Legend 依家呢出戲就係個背景就係講緊即係災害之後嘅一個地球啦，冇晒人啊，即係死灰啊咁樣啊，冇即係成個街道啊空垮垮，就得佢一個行嚟行去啊咁無獨有偶，呢樣嘢咧就係佢有個 poster 咧喺後邊咧，佢嗰個建築物咧原來咧又係咁啱得咁巧啦，就真係喺 Simpsons 入邊個卡通後邊咧。亦都係畫咗個 exactly 係一樣嘅一個物體出嚟。嗰條斷咗嘅橋。佢係啦，叻女啦，冇錯啦，係啦，一條斷咗嘅橋。當然啦，可能有啲即係聽眾會覺得會唔會真係咁啱咋咁？但係我睇到呢樣嘢咧，就係話其實佢個背景啊或者各樣嘢咧，就同佢哋嗰個嘅即係點樣講啊？建築物嗰樣嘢咧，其實真係不謀而合得咁緊要嘅，係啦。好啦，為咗借少少呢個幾分鐘嘅時間呢，或者我講翻呢，就係一啲嘅病毒，因為呢好多時呢 Simpsons 曲呢佢有幾樣嘢會講嘅。第一係講緊一啲病毒嘅感染啦，一啲嘅食品啦，同埋一啲嘅災害啊，各樣嘢咁樣嘅。咁我借住而家 Part 1有少少時間呢，我講咗少少一啲比較上係人哋記得嘅嘢啦。記唔記得2009年呢？喺墨西哥開始爆發嘅，原來非常非常咁樣快嘅咧，去呢個嘅蔓延去到美國嘅一個叫 H1N1 嘅豬流感，你有冇咁嘅感？有冇咁嘅印象咧？梗係啦，豬流感點會唔知道啊？係啦，咁同年嘅7月29號咧 ，HWO 咧，即係呢個嘅世衛咧，就去到呢個嘅全球嘅。由第4級嘅警覺啦 alert 啦，講緊一個警示啦，唔係警覺，警示咧由第4級咧去到第5級嘅。咁其實意味着咩咧？意味着咧就係話全球開始咧有一啲嘅危機出嚟咧，就變咗全球冇錯啦，變咗全球爆發。好啦，咁去到6月咧仲恐怖啦，就係世衛喺41年嚟首次第一次去做一個提升嘅級別咧，去到第6級嘅。OK。
好啦，咁梗係人心惶惶啦。好啦，人心惶惶嗰個時候呢，嗱，因為 Simpson 會提到嘅，因為點解呢？佢哋有講過呢樣嘢，我諗我哋都會去即係去 post 翻出嚟，點解佢哋即係會講過嗰樣嘢啦。但係呢樣嘢呢，吊詭嘅地方呢，就唔係話嗰個病毒嘅 outbreak， 最吊詭嘅一樣嘢呢，就係話當個病毒出咗嚟之後呢，其實呢，世界各大嘅藥廠啊，或者世界嘅政府呢，係講咗俾大家聽，嗱，豬流感出咗嚟啦，你要開始去接種一啲疫苗啦。如果唔係嘅話呢，就會好多人會死亡啦。咁樣好啦，到嗰陣時呢就好奇怪啦。咁就當然啦，好多人都會即係哇嗱臨，大佬有個咁嘅病毒嘅話，我梗係老虎㗎嘛，即刻打針，係啦，梗係嘭嘭聲打針啦，係咪先？唔好講咁多啦。咁就好多呢，美國啊、歐洲各國各地呢，就去打呢個嘅豬流感病毒針啦。但係好奇怪啦，呢個我諗即係呢個就比較上係真係非常吊詭啦。但係到呢個嘅2010年嘅時候，1月嘅12號呢，歐盟嘅主管，即係一個衛生事務部嘅首長個主管 ，OK， 咁呢就好點做一個好高調咁樣去講出嚟，就係話其實 H1N1 係有呢樣嘢，但係唔係 WHO 講到係咁嚴重嘅。咁呢個人呢，就即係我唔記得，唔好意思啊，我唔記得咗話翻俾你聽個名，叫 Wolfgang Wodak。即係呢個沃達格係啦 ，OK。咁呢個人就走出嚟講咩呢？就係話呢個其實一個世紀大騙局嚟嘅。嗱，即係佢有咁嘅吉士可以走出嚟同大家講，就係話佢夠膽踢爆。係啦，其實嗱好簡單，呢一個嘅 occasion 呢，其實一個 vaccine 呢，足以可以令到歐洲同美國藥廠呢係賺咗係幾百億嘅錢。就係呢個 occasion， 所以咧好簡，即係咧，所以我之前同大家講過一樣嘢咧，就係話喺各國嘅政府同埋藥廠個掛鈎，其實真係好恐怖啊！忽然之間，佢哋吹咗啲風出嚟，就係話哦，有一啲嘅病毒，有啲嘅感染，有啲嘅細菌，你哋快啲去再接種疫苗啦。調翻轉，佢仲有講一樣嘢，就係話除咗係一個世紀大騙局以外嘅話咧，佢呼籲其實。呢個即係全球嘅人啦，唔好接種疫苗，唔好接種呢一個豬流感疫苗。點解呢？原來呢一個豬流感疫苗嘅話呢，其實對人體呢係有害嘅。接種咗之後呢，有一啲嘅新聞講過喺美國或者歐洲，其實呢，嗱，我諗實際數字我哋當然梗係唔知啦。就係有一部分人呢，原來接種咗疫苗之後呢，原來係死亡嘅。咁即係基本上呢，你睇到呢，就係話而家啲人就係將嗰啲嘅病菌自己就打落自己嘅身上，就令到自己係死咗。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呢樣嘢，所以點解我喺我嘅節目度時都講，就係話啲疫苗真係唔好去即係接種，或者唔好去亂咁去打任何一啲 vaccine。如果唔係嘅話呢，令到大家呢會一個好大件事嘅，基本上係。因為佢其實都仲未全面去即係做到個研究臨床嘅試驗，佢都未係好實質，有啲咩證據或者佢有咩副作用？冇錯，而家係咪就係揾你哋嚟做臨床試驗啊？係啦，冇錯，你講得啱啊！而家基本上就揾你哋做臨床試驗啊嘛。其實同埋呢，佢呢位人士有講一樣嘢呢，佢嗰個疫苗呢係短3個月內先至推出嘅。短3個月，即係換句說話，就算你用白老鼠去做一啲嘅試驗嘅話呢，其實3個月係唔足以將啲疫苗，因為呢，我聽嗱，我就唔係即係正式嘅醫護人員啦，我唔係專業啦，就係據聞呢，我聽我啲啲朋友啦去話翻俾我聽呢，就係話你去做一個研究，或者你係要做一個藥物，新嘅藥物或者新嘅一個疫苗嘅話呢，其實呢係可以去到呢係幾年嘅時間，得個臨床嘅測試，你先至可以正式去推出嚟俾即係人類去使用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嚟講呢，就係對即係疫苗啦嚇，對身體嚟講或者對人類嚟講呢，造成非常之大嘅傷害。咁back to 翻啦，又唔好差到咁遠啦。點解 Simpsons 呢出卡通片點解會知道
有一啲咁嘅事情發生嘅呢？當然啦，就唔係淨係 Simpson 啦，有其他嘅媒體或者甚至乎一啲嘅叫做預言啦嚇。呢度當然我梗係唔會再講預言啦，但係有人會講係真係 Simpsons 點解佢哋會知道一啲嘅世界嘅大事嗱。我記住啊，各位聽眾唔好意思，我再重複多一次。呢集真係比較散嘅，所以可能你哋聽到呢，可能有少少頭大嘅，但係唔好意思，但係始終我哋都會想盡量，我哋會即係group 埋一次過可以去話翻俾大家聽，究竟有啲乜嘢喺我哋身邊發生各樣嘢咁。嗱，新病毒呢係真係有嘅，咁究竟新病毒係嚟自係真係自然出嚟嘅新病毒啊，定係真係我哋自己人類喺背後製造咗一啲嘅新病毒，俾翻我哋自己去所謂嘅受罪呢，應該咁講。所以呢個嚟講呢，我覺得就會比較上係要值得大家深思嘅。好啦 ，Part 1都差唔多時間啦。嗱，我哋 Part 2翻嚟嘅話呢，我會逐一去講 The Simpsons 入邊究竟佢哋講一啲基因嘅食品啊，一啲嘅天然災害啊，例如係地震啊、海嘯啊呢啲呢，我諗我哋會同大家一一探討嘅。OK， 好，咁嘅 Part 1係差唔多啦，咁我哋轉個頭翻嚟見。OK， 拜拜。拜拜。好啦，我哋而家又翻嚟第2節啦 ，Part 2啦。咁頭先都講過啦，就因為比較上真係零碎嘅嚇，唔好意思啊各位聽眾。咁咧就嗱，今 part 咧，我哋就會 focus 咧，兩位主持咧就會講翻究竟 Simpsons 入邊嘅提過一啲嘅，譬如係手勢啊，或者係一啲隱喻啊，咁一啲 subliminal message 咧。我哋喺 Part 2度咧，去慢慢同大家一一探討嘅。好啦，兩位拍檔有啲咩即刻可以同大家講咧？頭先咧 Adam 你講到呢一個病呢一個問題咧，病毒嘅問題，係啦，冇錯。咁大家聽眾其實有冇諗過點解 Simpson 咧？你會將佢等同於黃色嘅？你一見到黃色，黃色面啊嘛，黃色撳撳你就諗起 Simpson 大眼睛咧，仲有係啦。係軟奶奶都係嘅，即係等於即係等於紫色就諗起 Barney 咁樣啦，即係好似光明卡嗰張咁樣啊，紫色就攞起 Barney 咁樣。OK， 好啦，咁黃色有啲咩寓意咧？咁其實咧，我哋睇翻呢個卡通嗰個鎮上面嘅背景係咩咧？呢個咁細嘅鎮，其實佢有一間自己嘅核電廠嘅。係啦。咁呢一間核電廠其實暗示咗啲乜嘢咧？原來入邊嗰個安全嗰個設施係做得非常之差嘅喎。係啊，因為阿 Homer 就係個 safety officer，就係佢做噶啦，你就可想而知。咁頭先阿九咧喺上一節都有提到啦，核電廠入邊有個財主叫阿 Burns， 其實阿九都可以講一講阿 Burns 嗰個個性出嚟。係啦 ，Mr. Burns 啲 background 啊，嚇佢嘅 character 喺個卡通入邊係咩嚟嘅咧？其實 Mr. Burns 咧其實係一個財主啊，即係話佢其實好斂財，同埋其實咧佢係喺個鎮上面咧係好有 power 嘅，就係嗰間發電廠嘅東主嚟噶啦，即係核電廠嚟嘅，而家係啦，核電廠嚟嘅。得明白。咁咧，但係咧頭先都有講過啦，個安全措施咧做得非常之差，即係隨時可能有輻射會洩漏出嚟啊，咁咧引申到咧，其實點解呢一啲人會係黃色咧？就係本身咧。呢一套卡通片咧，入邊有個 hidden message 咧，就係呢個鎮上邊咧，其實所有居民咧都係受到輻射嘅感染嘅。咁其實喺呢一套卡通片入邊嘅背景嗰個環境咧，大家都可以留意下。譬如有陣時咧會出現一啲紫色嘅山丘啊，或者係橙色嘅火啊，咁呢啲如果你當佢係一套卡通咁樣睇咧，其實好似冇乜嘢嘅，即係卡通啫嘛，冇乜所謂啦。咁但係原來背後，因為我哋知道呢一套卡通畫嘅作者背後嗰個特別嘅背景啦，同埋呢套播嗰個廣播公司嗰個特別嘅背景啦。咁其實呢一個鎮都講咗啦，作者都講咗，其實係畫緊一個真實嘅鎮啊嘛。咁其實嗰啲事可能係真實噶嘛。咁黃色咧，其實都有一個代表性嘅。其實呢班居民咧，佢係想隱喻
暗指咗一樣嘢，就係呢班居民咧都會有一種病，就係黃疸症啦。係，即係現實中我哋嘅黃疸病咧，個人即係嗰啲皮膚咧黃晒噶嘛，係啦，都係黃黃地色，即係會變偏黃噶啦。咁黃疸症係咪等於係關於一啲嘅核事故啊，或者啲核泄漏嘅一種嘅，即係一啲 side effect 咧？有冇咁嘅證據顯示？可以咁講，因為咧其實係泄漏之後，你身體出現有啲問題咧，基因嘅變化都會影響到你嘅免疫系統，咁衍生到你有呢一個病啦。咁同埋另外一啲病咧，其實有啲搞笑嘅，喺我哋揾資料搜集嘅呢一個過程裏邊，我哋見到咧有一啲資料顯示咧，咁 Simpson 入邊有某啲角色咧，你會見到佢個頸啦，突然之間有一嚿嘢突咗出嚟嘅喎。咁呢個其實都係一種病徵啦，冇錯啦，冇錯啦。咁就頭先講到免疫系統失調之後出現嘅一啲叫做甲狀腺嘅問題咯。係 OK。即係仲會話啲頭髮有五顏六色，唔係佢真係卡通片好 fancy 啫喎，原來都係其中一種病。即係聽你哋咁講，其實即係話即係講緊啲 subliminal message 咧，其實唔係淨係一啲譬如手勢啊，或者係一啲嘅符號啊，其實外觀咯，個 back 即係聽你咁講就係話個故事個大綱或者故事嘅 background 都有一啲咁嘅隱喻出嚟嘅。咁我想加多少少嘅，因為咧我當然啦，我哋即係講呢一集咧，我哋都要擺多啲時間去睇一啲 Simpsons 嘅嘢啦。但係咧，我亦都喺我嘅呢個嘅攞料個過程之中咧，我睇到一樣嘢咧，就係話嗱頭先都講過啦，各作者同呢個嘅共濟會有一個好大關係啦。但係喺嗰個卡通入邊咧，其實咧都出現咗好多三角形嘅嘢嘅。其實咧同呢個嘅光明會 Illuminati Sign 咧，其實係對呢一個嘅叫做嘅卡通咧，都有好大嘅即係隱喻同埋影響嘅，係咪咧？如果你講到光明會咧，就冇理由唔講呢一集咧，就係有 Lady Gaga 呢一集。Okay. 因為其實其中一集嘅 Simpson 咧，佢嗰個角色咧就加插咗阿 Lady Gaga。咁我諗如果中意聽呢一類節目嘅聽眾們咧，都應該好清楚阿 Gaga 佢本身就係一個光明會嘅代表人物啦。佢係一個傀儡啦。咁佢身上好多時佢嘅動作啊，或者佢嘅裝扮啊，佢嘅衣着啊，佢所做嘅所有手勢，其實都係代表咗一個撒旦嘅意識啦，同埋有帶出呢個光明會喺背後支持佢呢個意識喺度。呢個絕對同意嘅，因為即係都頭先之前都有講過噶啦，就係話其實佢哋都最搞笑啦，我用搞笑呢個字嚟形容咧，就係話佢哋將 Lady Gaga 嘅一首歌咧改咗，係 hold 埋去唱 Hold My Face 啊嘛，我頭先都播過係嘛？係啊， OK，咪後播過俾人一段。係啦，嗱咁呢個咧，你大家聽眾放心啦，我哋就唔會擺落去我哋個條 track 度嘅，但係我哋會 post 喺個 forum 度，即係俾大家聽一聽究竟 Hold My Face 呢一個叫 music video 啦，可以咁講啦，其實都幾得意，即係個旋律咧就係 Lady Gaga 嘅歌嚟嘅。但係咧，佢哋啲歌詞啊，嗰樣嘢當然改晒啦嚇，絕對係咪咧？哇！你講緊歌，我覺得有一首歌仲得意喎，係啊，頭先都俾過你聽嘅，就係或者我哋都會 post 翻上去啦，係嚇，就係有一個叫做 Stone Cutter 會嘅 Stone Cutter Song。OK，Stone Cutter 會就即係 Freemason 嘅 Freemason Songs 係咪咧？應該咁講。冇錯，即係佢就冇直接咁話自己係 Freemason 嘅，但係佢裏邊嗰啲嘢咧就完完全全咧，你就覺得佢係反映緊。係啦，即係好似你話即係入會儀式啊，或者啲符號啊，或者甚至乎佢講嘅嘢啊，其實全部都係同呢個嘅共濟會係全部係有關嘅。冇錯啊！佢哋特登做咗一集嚟講呢樣嘢，特登做咗廿集添，亦都係。係啊，其實我建議啲聽眾咧可以睇翻呢集，因為呢一集都幾有趣噶。我哋不如 post 喺 forum 度啦。可以，因為佢反映咗好多其實我哋生活上邊點解有啲人佢個待遇會好啲嘅咧？咁可能我哋唔知道背後嘅原因，我哋就話可能因為佢有錢啲咯，或者可能佢好彩所以好啲。咁但係呢一集其實正正就講咗俾你聽，點解有啲人其實同你可能做同一個職位，但係佢嘅待遇會好啲。咁就用一啲搞笑啲形式講翻出嚟咯。OK。
個故事其實或者我簡介下個故事好啊講乜嘢啦。其實就話咧開頭咧咁啊，Homer喺間核電廠裏邊做嘢噶嘛。咁佢咧就發現點解我要坐爛凳？啲同事有按摩椅坐噶。OK，點解我買汽水要入咁多錢？佢哋攞隻戒指擰一擰，唔使錢就有嘅。OK，咁其實會唔會反映到就係話佢想去反映一個社會嘅現狀，就係話即係呢個不公平嘅情況，定係話譬如係會反映一個現狀，就係話其實佢哋喺呢個嘅呢個會嘅理念啦，即係共濟會嘅理念入邊咧，嗱，即係我都時咁講啦 ，One World One Government 咧，其實佢哋係想唔想，係咪真係想去做一啲係人與人係對等啊，定係人與人有啲唔同嘅一個情況出現呢？其實正正咪就係 Adam 你講嗰個 Jingle 咯，看似有好多選擇，其實精心策劃咗嘅啦嘛。咁所以你話公平，其實根本個世界就唔會有公平咯。絕對啦。因為如果你要公平，你身上邊嗰件衫點解會咁平呢？因為有啲人被唔公平嘅對待，所以你先可以着到平衫，買到平嘢。咁正正 Simpson 點解咁受歡迎，就係因為佢講到好多呢啲情況，其實好多人都有共鳴。咁所以細路仔又睇，或者大人又睇，甚至老人家都會睇呢套卡通咯。OK， 咁即係換句說話呢，佢哋想呢用一啲好叫做好實際嘅情況，係好切身嘅發生喺身邊嘅嘢，就即係我哋叫易入屋啦。就即係令到美國人點解好似頭先咁講啦，咁多年20幾30年嚇，點解仍然都係即係高踞喺咁受歡迎嘅劇集入邊呢？咁因為可能咧美國人睇到啦，可能我哋亞洲人或者甚至乎其他國家嘅人咧睇完之後咧，唔係咁多共鳴。但係調翻轉呢，即係等於我哋睇翻我哋啲港產嘅電影，或者我哋睇個港產嘅一啲卡通嘅，我哋有共鳴。OK， 但係如果睇喺用美國人嘅眼中去睇 Simpsons 嘅話呢，佢就會覺得就係話我哋即係發生嘅嘢，咦就係正正我哋喺身邊發生嘅嘢，即係卡通發生入邊嘅嘢嘅話，咁所以呢，亦都係因為呢樣嘢呢，就令到個作者就係話好易咁樣去將一啲嘅信息，好易將一啲嘅符號，好易將一啲嘅所謂嘅一啲嘅概念去打落你嘅思想，或者係一路耳濡目染。有時咁講，用呢句嘢真係去叫做唔覺咁樣去 brainwash 你去做呢樣嘢。其實係嘅，好似我哋之前光明卡嗰一集都講過，因為光明會最叻用咩啫？MTV 咯，或者用荷里活啲大明星啊，或者我哋中意睇嘅電影啊，用一個傳媒嘅途徑去令到我哋個思想改造，去接納佢哋咯。OK， 明白。好啦，嗱頭先呢，我第一節嗰個時候呢，都問過兩位主持，咁阿九同阿金就話：喂 Adam 啊 ，Part One 呢唔止係一個手勢嘅，我一路就係講呢，就係話一個叫 Illuminati Sign 嘅一個手勢啦，就係講緊兩隻手做咗個三角形出嚟。咁而家時下嘅一啲嘅歌星啦嚇，即係例如係Kasha 啦，或者甚至乎 JC 啦，即係或者佢 JZ 啦，咁樣都係會做過呢啲咁嘅手勢出嚟嘅。好啦，咁佢個兩位就話唔止係呢個手勢嘅，其實 Simpsons 入邊呢有咗好多好多嘅 symbolism 或者好多手勢出咗嚟嘅。好啦，麻煩交俾兩位講講啦，咁樣。嗱，最 common 嘅就係 V 啦，我哋成日做噶啦，V for victory 啊嘛，係咪先？冇錯。但原來咧喺佢哋嚟講咧 Illuminati 嚟講咧，佢哋其實係代表 Lucifer 嘅。OK。但係 V 個手勢其實我都成日做嘅，影相嗰陣時。因為 V 嘅手勢當然啦，即係如果譬如普通人如果唔研究呢個嘅神秘組織嘅話咧，佢覺得哇唔係啊嘛 ，V 你都叫做係關光明會或者神秘組織事。其實 V 嚟講咧係嘅，阿九講得啱嘅。喺 V 嚟講咧，喺光明會嚟講咧係代表撒旦咁解嘅，係啦，冇錯啦。咁另外一個想講嘅手勢呢，就係我哋好多時喺流行樂壇都會見到啲歌手做，或者有時我哋自己都會唔覺意做咗嘅。咁就係豎喺你嘅手指公啦，跟住食指啦，同埋尾指收埋中間嗰兩隻手指。咁呢個手勢，我諗有啲人都會做過。咁呢個手勢呢，就點解要講呢？因為我哋 Simpson 呢一套戲入邊個主角阿 Homer 呢，就成日都會做呢個手勢嘅喎。
呢個手勢其實都係代表一個和平啦，同埋一個自由啦。因為始終即係夾 band 嗰班即係年輕人咧，佢哋有佢哋嘅演繹啦，當然梗係嚇。呢個係代表freedom 啦，同埋一個嘅peaceful 嘅意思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喺呢個嘅即係神秘組織嚟講咧，尤其是 Illuminati 咧，其實呢個手勢咧就係代表咩話頭先啊？魔鬼啦，魔鬼啦，因為嗰兩隻豎起係角，嗰個手指公係代表尾巴咁樣。冇錯啦，冇錯啦。你講起魔鬼咧，我又突然間又諗翻起咧，有一幅圖咧，同佢哋即係佢哋拜嗰個教咧，都好成常見噶，係一隻羊咁樣嘅。嗰個 Ghost of Manta 啦，係啊，冇錯啦。OK，咁 Ghost of Manta 咧，其實即係如果係熟悉呢個嘅即係神秘組織嘅人咧，或者甚至乎即係拜，即係佢哋一啲叫話信奉啦，或者係去拜呢個撒旦嘅一啲嘅信徒咧，就時都見到噶啦嚇，因為我哋都會 post 喺 forum 度嘅一個山羊嘅頭啦。身咧就個人嚟咁樣啦，咁最重要個手勢咧就係右手就指天啦，左手就指地啦。咁手勢就睇圖啦。聽眾，我哋會 post 翻張圖上去嘅。係啦，其實個寓意咧，其實指天同埋指地咧，Santanism 啦，係喺個 Santanism 入邊咧，其實咧呢個手勢咧就叫做 bigger than God 嘅，即係換句説話就係我大過呢個嘅上帝嘅，冇錯啦。嗱頭先我哋講緊幅圖啫，但係點解同Simpsons 有關咧？就話頭先我哋啲 V 啊，嗰啲和平手勢啊，都話好 common 啫，你哋講啫嘛。但係喺 Simpsons 裏邊咧，其實頭先講嗰個神嗰兩隻手咁擺咧，都好常見嘅。好常見。即係換句説話咧，就係話唔係淨係手勢咁簡單啦，就係右手指上天，左手指落地。係啦，個手仲要係真係嗰幾隻手指豎邊幾隻咧，佢就豎翻嗰幾隻嘅。咁呢個就唔係咁 common 啦，你無啦白事唔會咁樣又指天又篤地咁樣喺度咁樣做噶嘛。冇錯，呢個我絕對同意嘅，係啦。其實仲有一個手勢噶，就係將第一同將食指同埋中指交叉咗咯。咁呢個我哋喺 Simpsons 卡通入邊都常見到嗰啲角色會做呢個手勢嘅。咁呢個手勢其實有一個解釋就係會交叉咗係一個 X 嘅意思啦。咁 X 亦都係一個光明會嘅代表咯。X 係絕對添啦，基本上係非常之 common 噶啦。X 嚟講咧，喺光明會或者共濟會嚟講咧，即係光明會啦，唔好講共濟會啦。光明會嚟講咧，其實係佢哋非常之常用嘅一個符號嚟講，可以咁講。嗱，頭先講完手勢啊，不如我哋又講下佢其實仲有幾多好多咧 subliminal 嘅 message 嘅。即係我印象最深刻嘅咧，有一個咧，佢直頭係好 explicit 咁樣講埋咧，佢話 Freemason run the country 嘅。係啊，真係直頭講埋出嚟喎。咁嗰一集咧，嗰一幕咧，其實講緊咩嘅咧？就講緊咧，阿 Homer 個老婆啊，阿 Marge，咁咧就掛住玩老虎機喎。咁就連佢個女最細嗰個啦，阿 Maggie 咧都唔理咁樣。人哋話俾佢聽，喂，你做乜唔理啊？咁佢都繼續理嘅。OK，繼續玩嘅。咁玩下咧，咁嗰個人又走咗啦。咁話完俾你聽。咁但係見到，咦？因為係賭場嚟噶嘛，有啲免費嘅啤酒，咁啊飲，咁飲完咧，竟然會嘔啲錢出嚟嘅，係啊，跟住啲人就話，哎呀，佢嘔錢啊，跟住咧就個個咧都喺度撳佢啦。OK，係啦，其實就即係有啲隱喻咁樣嘅，而到最尾咧就嗰幕咧就類似 Matrix 咁樣樣嘅，就有個人咧就坐喺個凳度啦，望住好多個熒光幕，係啦，咁嗰一刻之後咧就出咗一句就係 Freemason Run the country。就出咗一句就叫 Freemason Run the country。係啦。OK， 咁其實嚟講嗰集喺嗰集個名叫乜嘢咧？個名咧，我呢度就冇，但係咧佢係第104集喺93年嗰度咧就出咗嚟。93年104集。係啦。OK， 咁呢個就嗱可以咁講嘅，佢哋真係借助咗一套卡通片咧，就係直頭唔係隱喻噶啦。如果你講話 Freemason Run the country 嘅話，即係基本上擺明話翻俾你聽。頭先我哋都講過啦，話
有一集咧咪直情咧成集都講緊Freemason Freemason 嘅，係啦，叫 Stone Cutter 啊嘛。嗱，記住啊，聽眾，嗰集就叫 Stone Cutter。咁嗱，嗰集咧，聽眾大家記住啦嚇，嗰集咧就叫 Homer the Great，你可以喺條管度揾到嘅嚇。OK，喺你嗰條管度要喺你嗰條管度揾到嘅，係啦，冇錯啦。係啦，其實頭先都開始嗰陣講咗少少啦，點解阿 Homer 會發現咗，就係因為睇到啲同事有唔同嘅待遇，咁後尾咧，其實佢好想入會嘅，即係俾佢發現，咦，原來入咗呢個 Stone Cutter 會有咁多好嘢㗎，咁樣樣。但係咧，咁可以簡介下喎。佢原來點樣入會咧？佢話一係咧，你就救過一個 Stone Cutter 嘅命，另一個就係你世襲嘅喎。原來係啦，同 Freemason 係一樣啦，係咧，冇錯啦，嚇就話。你個爸爸係，你就可以入會啦。咁佢開頭都好失望嘅，佢原本想殺咗佢其中一個同事 ，pretend 佢救咗佢，然之後咧就可以即係入會啦，但係唔得咁樣樣。最尾竟然翻到屋企咧，原來佢阿爸咧係一個 Stone Cutter，仲要佢好 leisure 咁講咧，喺度攞啲保障卡出嚟嘅時候就呢張咩卡，嗰張咩卡，呢張係 Mason 嘅，咦呢張咧就係 Stone Cutter，我都有 Stone Cutter 個卡啦，咁樣樣嘅。OK，係啦，咁即係證明佢嘅劇情，即係喺度 Homer the Great 入邊呢一集啦，叫 Homer the Great 咧，入邊嘅劇情咧。就係擺明，完全係反映 Freemason 嘅一個情況。實上咯。OK，明白，好。係啊，咁佢入咗會之後，即係不如講下佢入會啦。個入會儀式都好得意。即係你意思係個卡通片入邊，佢 illustrate 翻嘅入會儀式係咪咧？係啊，明白。OK。咁其實佢咧就係啦，即係有幾樣嘢要做嘅，但係喺佢卡通裏邊咧，都係同一樣咧，就係攞塊板咧嚟打下 Homer 個 pat pat 嘅啫。係啊。係啦，但係佢其實真係 indicate 咧，佢哋咧又要蒙眼啦，係啦，然之後咧就要佢拱佢一路唔知受嗰啲儀式嘅嘢啦，係啦，儀式上嘅嘢又要拱佢落去跌落去一個地方嘅咁樣樣。OK，明白。因為我之前咧以前啲集數都講過啦，就係話其實佢哋入會咧，其實係應該係除晒衫啦，咁然咧之後就蒙咗佢哋嗰隻眼啦，然後做翻一啲嘅入會嘅儀式嘅。哇！如果咁樣聽你哋咁講嘅話，其實真係正即係講句唔好聽，叫擺明車馬講翻俾你哋聽，其實共濟會入邊嘅嘢嘅啫。係啊，冇錯啊，佢裏邊仲有好多好 symbolic 嘅嘢噶，例如佢個一入去嗰個成神殿咧，成個有隻眼睛咁樣嘅三角形啊，就係柯仙拉啦，又係冇錯，或者甚至乎佢哋揭起件衫咧，佢入邊嗰件衫入邊咧就有一個。佢哋個 symbol 啦嗰個叫做真係個錘仔啦Stone Cutter 嘅錘仔啦，嗰個 symbol 啦。咁好多時就係話，我覺得咧，其實呢一套嘅卡通片咧，除咗係共濟會之外咧，好多時佢混合咗即係光明會嘅 Organize 啊，或者啲 pyramid 嘅一啲嘅 symbol 啊，或者甚至乎一啲嘅。一隻眼嘅隱喻啊，咁樣咁呢個真係好多時時出現㗎喎。係啊，同埋最後佢哋一樣係啊，又係要宣誓啦，要發誓，佢哋唔可以公開呢個秘密啊。OK，咁樣樣。OK，咁嗱，如果聽你大家咁講嘅話咧，就可唔可以咁講咧？就係話其實咁多集嚟講咧，會唔會淨係講一兩集，淨係講呢個共濟會嘅嘢？會唔會但係有啲其他嘅集數都會係好擺明車馬地去講一啲共濟會啊，或者其他嘅神秘組織嘅嘢嘅咧？其實有㗎，其實另外仲有一集嘅，佢嗰個咧就講得現代化添嘅。係嗰一集咧就係叫做Gone Maggie Gone。哦，咩 Gone Maggie Gone？OK 得。咁係咪講緊佢個女啊？即係話謝芬。最細嗰個，最細嗰個住奶嘴嗰個女，接接咁樣嘅。OK，係啦。咁講啲咩嘅咧？其實接。咁啊，好啊，又 brief 一下啦。係啦 ，OK。其實咧嗰一集咧一開頭咧就講我哋睇日食嘅，哇！日食呢個都已經 OK 夠殺死人啦，係咪？係冇錯。咁日食咁，但係咧唔好彩喎，咁啊佢個媽媽啦，即係阿 Marge 咧，就曬親隻眼盲咗，咁啊 Homer要負責 take care 個女啦，照顧佢。點知咧佢途中咧就擠咗個女咧喺間喺嗰個教堂門口。係咁咧。嗰間教堂門口咧，原來咧就貼咗張紙話你啲細路仔唔要咧，就可以俾佢哋嘅。咁啊，自然就俾個修女咧就攞走咗啦咁樣樣。但係阿 Homer 咧就話：喂，你做乜嘢？做乜
捉走咗我個女啊，係跟住話你唔要啊嘛，係咁就唔肯俾翻佢嘅， OK 冇啊，咁樣我哋冇啊，咁樣嘅。 OK OK，係啦咁即係其實隱喻咗啲咩嘢咧？但係因為咧，咁佢哋就要揾翻個女啊嘛，因為嗯佢哋想隱瞞個媽媽，嗯因為佢盲咗佢睇唔到噶嘛，嗯就扮啦佢喺度。咁就阿 Lisa 即係佢個大啲嗰個女啦，阿二女啦，就諗住就扮住個修女， OK 無間道啦， OK，入去探聽翻佢個妹嘅下落。但係咧，佢淨係咧就揾到好多嗰啲 clues 嘅， OK，即係個 church 裏邊好多係 clues。係點樣一路咁樣指引佢咧？原來咧係就話只要佢揾到咧嗰個 jewel，即係有個寶石咁樣樣嘅嘢咧，即係個人嚟嘅，係係啦。揾到佢之後咧，呢個世界就和平噶啦，咁樣樣嘅。 OK，係啦，咁佢一路咁樣走咧，就走到去一個佢好似 Hollywood 咁咧，有啲喺個山上面咧有啲大字嘅，係啦，咁樣咧就嗰度係寫住 Springfield 咁啦，就發現佢拆解完嗰啲字嘅密碼之後咧，就發現原來Lisa 就係佢哋所要揾嘅人啦，同埋就嗰個地點究竟要去翻邊一度，喺某年某月某日某一個時間去到嗰度嗰間教堂裏邊，咁咧坐咗喺個寶座上面咧。呢個世界你就會全部和平啦，咁樣樣。明白。咁但係個時間咧就好低嘅喎，原來佢拆解完嘅時候，而當其時咧又咁啱得咁巧咧，阿 Mr. Burn 咧同佢啲手下咧就喺嗰個山頭度看守住嘅喎，係啦。咁就話咁緊急，阿 Mr. Burn 咧原本就係即係喺嗰套系列嘅卡通片裏邊咧，都話佢係一個Freemason 啊 Illuminati 啊，但係比較咧黑暗啲嗰邊嗰個形象嘅，就竟然咧，願意咧去俾佢即係用佢嘅直升機咧，就送佢去嗰個目的地嘅。而當其時送到去嘅時候咧，佢個妹妹阿 Lisa 真係喺嗰個好似個 church 裏邊咧坐咗一個聖座寶座上面咁。到咗時間嘅時候咧，真係咧有彩虹飛出嚟嘅，即係話嗰一刻咧。嗰套卡通片咧，亦都話所有有紛爭嘅人咧，即刻突然間唔知點解和好晒，真係，話 world peace 咁樣。咁即係嗱，如果聽你咁講嘅話咧，嗱，暫一暫你個病先。嗱，如果聽你咁講嘅話咧，我就真係會好深信一樣嘢咧，就係話同佢哋嘅理念咧係好接近嘅。因為嗱，聽你咁講就係話佢哋時間嘅短缺，即係個好趕啦，個時間好短，用好短嘅時間做呢樣嘢啦。喺而家研究神秘組織嘅人咧，都會覺得咧就係而家我哋咧基本上係 count down 緊嘅嚇，即係話我哋真係冇咁嘅時間。甚至乎我以前嘅集數咧都係講緊，譬如 MJ 啦，即係 Michael Jackson 咧，都係喺佢即係出事之前咧喺個 stage 度咧都講一樣嘢，就係話我而家仲有4年嘅時間去做一啲嘢，令到個地球會好返。或者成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就係正正切合咗其實我哋嘅 research 嘅一個情況啦。就係咩咧？就係頭先我講緊嘅 MJ 個 issue 啦，即係話好短嘅時間，我哋會做好一啲我哋自己嘅嘢啦。同埋佢哋嘅理念就係 one government 啊嘛，呢個 one world 啊嘛，即係唔好 government，我哋唔好講 government 先 ，one world 啊嘛，即係講緊佢哋覺得喺佢哋嘅所謂叫和平嘅底，即係嗰個情況之下，係咪令到全世界所有嘅人係信奉於佢呢，或者甚至乎令到佢哋係要去 rule 呢個全個世界，即係去統治呢個成個世界呢。呢個吊詭嘅呢個真係值得大家即係聽眾去深思嘅一樣嘢嚟嘅。咁或者加插多少少啦。除咗頭先攞嗰你哋兩位去講一啲嘅神秘嗰啲符號學嘅嘢嘅話呢，其實 Simpsons 咧有好多嘅情況呢，都係去做咗一啲666出嚟嘅。咁大家都清楚㗎啦嚇，666即係代表一個魔鬼啦、撒旦啊咁樣咯。咁其實666呢，就係有一啲嘅 shot，我哋都會 post 喺 forum 度嘅，就係話可能譬如佢有個 shot，佢個仔打緊欖球嘅，咁企晒啲欖球員喺度，有一個人呢就着住6號球衣，但係呢，佢隔離嗰個呢，佢着住66號嘅，咁佢就 which 上見到就666出咗嚟啊咁樣嘅。咁所以呢個呢，我諗嗱第二節呢，但係各位聽眾就我哋會俾一個即係比較上詳細啲嘅資料俾大家啦，就係話究竟原來喺個卡通入邊，除咗係 background 或者甚至乎佢卡通入邊嘅劇情係有共濟會嘅一個情況嘅話呢，有好多啲 subliminal message 同埋啲符號嘅嘢啦。咁呢個第二節咧，我哋講翻即係可以講翻出嚟啦。而家咁樣好啦，對到第三節啦。咁啊第三節咧，我哋咧會慢慢再去多
in depth 啲啦，去 in depth 啲去講，深入啲去講一啲究竟 The Simpsons 呢套卡通片究竟再有冇一啲嘅好吊詭嘅情況出現呢？ OK， 好，大家唔好行開，我哋轉頭part 3再同大家見面。好啦，又翻嚟第三節啦。咁啊，頭先都講過啦，第三節呢，我就會講翻呢，我哋呢就會講翻呢，每一集入邊嘅內容究竟有啲咩隱喻啦。呢個我哋講緊每一集嘅內容噶啦，而家開始吓。但係 before 我哋講之前呢，我諗我講翻少少，補充翻少少呢，就係話除咗係佢哋嘅集數，每一個集數呢有一啲嘅符號啦，譬如係三角形啦，或者 all seen eyes 呢，佢有一個呢就叫 evil eye 嘅嘢嘅。咁 evil eye 係咩嚟嘅呢？咁頭先我都講咗 all seen eye 啦。evil eye 呢就係一隻眼，一隻眼下邊呢就好似一個勾咁樣嘅，係咪呢？阿金？Adam， 你講緊呢一個呢，其實就係一個古埃及嘅叫做荷魯斯神，咁即係太陽神嘅仔。咁佢本身嗰隻眼嚟嘅，咁係一個守護嘅符號嚟。冇錯啦，呢個守護個符號呢，亦都係光明會用咗呢樣嘢呢而去代表佢哋嘅。咁我諗大家都同大家即係聽眾即係講一講啦。其實兩隻眼係唔同嘅，一隻眼就叫 all seen eye，which is 大家都知道係喺個三角形個金字塔，即係美金後邊嗰隻嚇，上邊嗰隻即係金字塔上邊嗰隻眼呢，就叫 all seen eye 啫。而家我講緊嗰個咧，佢叫 evil eye。evil eye 咧就頭先阿金係好詳述咁樣去嘅解釋翻究竟呢個 evil eye 係咩啦。好啦，咁呢個一個作少少個補充啊咁樣。好啦，咁頭先都講過啦，我哋 part 3咧就講個講每一集啦，究竟個內容係啲咩呢？咁或者阿金講先啦，好嘛？嗱，咁其實喺 Simpsons 成個系列裏邊呢，有一個比較經典嘅，咁就叫做 Treehouse Horror 啦。咁就喺每一個 season 入邊都會出現。咁呢一個 Treehouse Horror 呢，就你聽個名呢 Horror 啦，咁即係講恐怖嘢啦。咁其實佢係臨近呢萬聖節之前呢就會播出㗎啦。咁喺最接近近期啦，即係第23季嗰陣時呢，咁呢一套Treehouse Horror 呢，咁就出咗呢一個主題咧。咁佢一開初呢，就係講瑪雅嘅點樣計嗰個末日出嚟嘅。咁其實都幾得意嘅。咁聽眾呢，如果有興趣可以睇翻。咁但係呢，而家呢，我主要就唔係想講佢講2012 12月21呢一日。咁反而呢，我想講翻佢嗰一套戲裏邊呢，佢其實用呢一個瑪雅嘅末日啦，咁就作咗個開頭，跟住入正題呢，佢講咩呢？佢就係講呢，有一個大型嘅機器啟動咗啦。咁啟動儀式過後呢，咁部機器呢開始啟動嘅時候呢，就整咗一個小型嘅黑色洞仔出嚟。咁呢個黑色洞仔就不停咁樣吸周圍啲嘢入去個洞入邊，即係黑洞咁樣。係啦，咁其實佢講緊呢，我哋現在呢，其實冇乜人會為意到嘅一個實驗，就係大型強子對撞機做嘅一個實驗。咁其實我諗呢，有啲聽眾知，可能有啲聽眾亦都唔知啦。咁簡單講一講呢個實驗啦。咁呢個實驗呢，其實就係一個叫做雙嘅研究所，咁就歐洲核子研究所研發出嚟嘅。咁佢集合咗幾個國家最精鋭嘅科學家喺度一齊研究。咁就由1998年開始到2008年呢，就興建呢一座大型機器。咁就喺瑞士日內瓦嘅地底嗰度嘅。咁就喺2008年嘅9月10號啟動嘅。咁一路以嚟呢，其實傳媒呢報道呢一個事件係比較少啲。咁但係呢，竟然喺23季嗰度嘅 Treehouse Horror 呢一套嘢裏邊呢，就講呢個機器呢做呢個實驗嘅時候有失誤，整咗個小型黑洞，咁就
吸走晒成個 Springfield 鎮嗰啲人，咁就吸咗佢入去，係咁吸阿 Homer 啊，成家人吸晒入去，跟住就去咗第二個星球，去咗第二個星球見到一啲唔係屬於我哋身邊嘅物種嘅一啲另外一啲生命體啦。咁其實我諗都可以反映翻呢，佢講呢個黑洞嘅問題呢，其實當年呢，呢一個機器啟動嘅時候呢，有位夏威夷嘅科學家呢都曾經入稟美國法院呢，就希望呢申請禁止呢個機器去運作咯，因為佢亦都駁施到呢部機器嗰個一路做呢個實驗呢，亦都會影響到呢個地球嘅生態或者我哋人類嘅安危嘅。嗱，即係正咧，其實嗱啱嘅 ，very good 阿九。嗱，因為sorry 阿金，嗱，因為其實咧嚟講咧就我可以咁講，頭先我一開始嗰個時候都大家講過，就係話 Simpsons 呢套卡通片呢個 series 啊咁長嘅卡通片咧，佢哋有一啲嘢係講咗而發生咗嘅，佢有一啲嘢2/3啦，頭先講過咧，就係有講到，但係咧未發生嘅。但係如果聽嘅咁嘅邏輯性咁嘅推論嘅話咧，如果佢真係呢個劇情發生咁樣，即係喺個卡通個片入邊咧，個事情發生係咁嘅話咧，其實會唔會大家諗一諗喎？大家會唔會就係話真係有一日喺呢一個嘅機器入邊咧發生事故嘅話咧，真係會可能會造成一個好重大嘅一個嘅傷亡或者甚至乎一個意外嘅發生㗎。佢應該係用一個諷刺形式。黑色幽默嘅手法，去俾大家有一個心理準備咯。係啦，冇錯啦。所以呢個我諗我都要即係同大家講翻呢，就係話佢哋每一集入邊嘅內容，其實好多時呢都可以慢慢去即係叫做去慢慢 depth 清楚，即係佢哋究竟佢哋想去講一啲乜嘢嘅事情啊，或者性啊咁樣。好啦，咁阿九啦，不如阿九而家係咁喺度望住我，好想講一啲嘢喎，好似你係咪咧？你個嘴就快咬落個咪。冇，唔係你講開咧，呢個 Treehouse Horror 咧，又令我諗翻起另外一集啊嘛。咁呢一集咧，佢就講一個戰爭嘅。咁咧就發生喺 Springfield 嗰度㗎喎。咁嗰集咧其實就06年嗰陣就出咗㗎啦。係啦，咁咧就係個 background 講啲咩嘅咧？咁就話咧佢哋因為啲人咧喺1938年嗰陣咧，就喺個 Springfield 呢個鎮上面咧就話：哎呀，有外星人嚟啊！嚟襲我哋呢個地球啊！係啦，引起咗恐慌。跟住 Homer 好開心，亂咁殺人攞槍，係啦，好開心啊！咁啊又剝光書咁周圍走啊！你都好開心。係啦，咁跟住咧，啲外星人咧原本不嬲都企喺度咧望嘅啫，其實。咦，見到你哋，咦，真係咁啊！不如我哋真係嚟個 real 嘅 invasion 咯，咁樣樣，咁啊真係嚟攻擊咗呢個 Springfield 嘅，哇，可以咧，好持久啦。點知3年之後咧，嗰度佢哋就發現啦，即係 review 翻，咦，點解啲人都仲係咁憎我哋咁樣樣嘅？即係又原本諗住應該我哋係救星嚟噶嘛，你哋都亂立立落，我哋咪真係走落嚟咯，咁樣樣嘅，係啦。跟住咧，佢哋就話。佢哋其實佢哋咧，梗係有啲大殺傷力嘅解體嘅武器嘅。呢句說話咧，好熟口面，唔知邊度聽過。大殺傷力武器，你都記得咧。其實咧就係咧，佢哋其實就諷刺緊呢個伊拉克嘅戰爭嘅。記唔記得啊？其實阿布殊當年都話喺伊拉克裏邊想揾啲咩噶？大殺傷力武器咯，係啊，其實佢咧，佢呢度咧擺明係藉口嚟噶啦，係咪？係啊，佢話原本佢哋係諗住自己，佢哋應該當我哋係啲救星嚟噶嘛，即係其實某程度上係諷刺又好，或者可以反映到其實佢哋一早係，即係個 agenda 係有啲想染指嗰笪地方嘅。OK。同埋佢其實成套卡通片咧，最尾佢有一句 slogan，不過最尾咧，即係台詞啦，唔係 slogan 嘅，就最尾唔敢出嘅。係，佢就話。This sure is a lot like Rick will be。佢咧就話，因為嗰度咧已經變晒做廢墟咁樣樣嘅，打到爛晒，平晒啦，應該係啦，冇錯。咁但係最尾咧都係，太講得太準啊，咁樣樣就 hold 起咗嘅。不過我哋都可以放翻嗰條片上網，即係有得對比嘅。即係原本個錄嘅時候係有，最尾佢哋決定咧就刪除咗。哇！我諗呢次咧，其實我哋呢集出咗街之後咧，我諗個 forum 咧，哇！我諗我哋都忙啦。
我諗我哋都要 post 好多，即係你條管嘅入邊嘅一啲嘅好多嘅一啲嘅即係卡通片嘅 series 喺入邊出邊去講。但係其實我發現阿九咧係一個好好嘅講故仔專家。不過如果不妨咧，如果聽眾咧係唔想再睇呢啲片咧，想佢講俾你聽，你即係直接 contact 叫佢用個口講嘅，唔使自己上網睇。口述卡通片，口述卡通片我覺得 OK 喎呢樣嘢。其實Simpsons 咧，其實佢都跟得好貼嘅。係啦，就算係即係你先係跟啲貼係講緊係同以我哋現實嘅發生嘅嘢跟得好貼。係啦，頭先有強子對撞機啦，其實佢近期咪美國大選嘅，其實佢都有講嘅。OK， 美國大選嗰度咧就好得意嘅，咁佢咧又係阿 Mr. Burn 不嬲咧都係反派嚟噶嘛。係佢咧就喺度講即係大選啦，咁就問隻狗，你揀邊樣啊？問你啊，真係佢問隻狗，係啦，問隻狗，係啦，問我想，咦，你揀咩啊？你想食菜啊，定食肉啊？咁樣樣嘅，OK，係啦，咁咧最尾啲人咧嘅揣測咧就話，其實咧，阿 Mr. Burn 揀咗噶，一早就揀定咗邊個嘅咁樣樣。OK， 即係基本上如果聽你咁講嘅話，就係佢哋呢個嘅總統選舉已經係。即係內定咗，知道係究竟係邊個啦，應該唔講。咁不過 Mr. Burn 咧就唔係揀阿奧巴馬嘅。唔係揀奧巴馬。係啊，佢揀阿 Romney 嘅。係嘛？係啦，咁樣嘅。不過其實講起咧呢啲總統選舉咧，我諗你追溯翻10年前，我哋睇荷里活好多戲咧，個戲入邊咧扮總統呢個角色，其實好多時都係黑人扮嘅。其實我諗都係俾大家一個心理準備，未來有一段日子係啦係啦。冇錯，就將會第一個黑人去做總統咁樣。同埋佢最得意咧，嗰集嗰度咧，最尾嘅時候咧，阿河馬咧走出嚟啦，阿 Homer 揭露話嗰兩個候選人。其實都係 reptile 嚟噶，咁係啊，好得意嘅，掹開佢哋嘅頭套，兩隻外星人，但係嗰兩隻外星人嘅答案仲搞笑噶。但係我哋都係會分黨派嘅，你哋就即係有啲台下嘅人就話，我哋要第三個選擇咁樣講。你要講俾聽眾聽 reptile 係咩先得？蜥蜴人係咪講緊？係啦係啦，而家講係 reptilian， 你講緊係咪？係啦係啦，冇錯。即係 reptile 啦 ，reptilian 冇錯。即係嗱，又蜥蜴人呢，呢個我哋又真係唔想多講啦。嗱，點解咧？我哋都會 plan 咗，會有一集咧，就係講緊蜥蜴人同皇室嘅關係嘅。咁呢個咧，我諗我事先張揚咗先啦。咁呢個我諗即係將來我哋會有一集咧，會講翻係即係講緊呢樣嘢嘅。好啦，嗱，其實咧我聽翻即係兩位咁講嘅，即係呢個劇情啦，或者甚至乎佢每一集有，因為當然我哋撮要咗啦，因為佢已經好多集啦，播咗咁多10年啦，咁有啲比較上重要啲嘅內容，我哋即係會去勾翻出嚟，就即係借著兩位嘅即係主持嘅口。去大家口述翻俾大家嘅聽眾聽啊，咁樣咁所以咧嗱，我都重申一句咧，就係喺 Simpsons 入邊有咁多嘅 message 嘅話咧，好多時你哋即係聽眾，如果你哋真係有咁嘅時間，或者你哋真係想去做去聽呢樣嘢嘅話咧，其實咧即係喺 YouTube 入邊咧有好多。一啲關於 Simpson 嘅卡通嘅一啲嘅，唔係淨係片段啊，基本上佢每一個 series 咧，即係每一集咧，都其實好多人都 upload 咗上網嘅，基本上。咁你哋如果有時間嘅話咧，你哋都可以揾一揾一啲嘅，譬如一啲嘅 subliminal message 啊，或者各樣啊咁。咁頭先我都講過，補充咗少少咧，就係3條6嗰樣嘢啦。但係原來咧，我發覺咧有一集咧，佢哋阿 Mr. Burn 咧都揸住張1蚊美金咧。去擺落佢自己塊面嘅上邊嘅喎，係啊！佢話嗰隻眼睛就係佢嚟噶嘛，係啦。咁即係好多時咧，有啲嘢咧就係點解你好講唔講或者好用唔用，就係用一張1蚊美金，仲要係咁啱都咁巧啊！真係好似阿九時話咁啱都咁巧咧，就將嗰1蚊美金嗰隻眼咧就擺落佢塊面度，做咗佢隻眼咧咁樣。係啊，或者咁啱得咁巧咧，我又諗翻起喺嗰個 The Great。Homer the Great 裏邊咧 ，Stonecutter 咧咪有個 secret handshake 嘅一樣。喂，係頭先你part 3未搞之前，即係未開始之前，你好似都講話你想要講一啲 Stonecutter 嘅嘢喎，係咪有啲 secret handshake 嘅嘢喎？
係啊，其實佢咧好得意嘅喎，咪話佢入咗會嘅。原本開頭嘅時候咧，即係你而家講緊係嗰一集係講共濟會嗰集，冇係啦錯。點解話成集都反映緊共濟會咧？佢連嗰個 handshake 佢都有埋㗎，係嘛？係啊，好得意㗎。因為嗱嗰個 handshake 嗰度咧就我睇翻個卡通片咧，佢又有唔知喺個背脊又跳起，即係轉翻嚟，即係轉翻。Adam 你其實識嘅喎，唔係啦，唔好扮嘢喎。我哋頭先先叫佢試一次俾我哋睇，即係遲啲。佢唔肯跳俾我哋睇啫。遲啲我哋有 video 我先 upload 上網啦，咁樣我淨係做俾你兩個睇，冇乜意思嘅咁樣。或者分享下嗰首歌仔啦，我覺得首歌仔都得意㗎。係啊，即係你先係喺 Freemason 嗰集。係啦，我哋話會擠翻落去嗰首 Stonecutter 嘅歌仔啦。你會唱翻出嚟？唔係我唱咯，會有要男人唱先好聽嘅首歌。OK，好。咁係咩意思嘅嗰個佢就話究竟咧英國嘅皇冠係邊個控制㗎？邊個抑制咗呢個十進制啊？咁佢哋就話係佢哋咁樣。邊個咧將亞特蘭提斯咧剔除咗啊？喺嗰個地圖上面，邊個隱瞞咗咧啲火星人嘅存在啊？又或者邊個咧令到嗰啲electric car 即係 withhold 咗，即係電子車係咪電動車啦？係啦，點樣啊？或者佢中意捧邊個明星啊？點解佢會出名啊？嗱，電動車咧，唔好意思，又要再站住歌病。電動車係一個陰謀論嚟嘅，你知唔知啊？呢兩位有冇聽過？電動車，你知唔知電動車出咗之後咧，就當然會影響一啲比較上係傳統嘅車啦，係咪？咁點解美國政府係唔想出電動車？你哋知唔知啊？嗱，之後嘥啲人唔好意思啊，觀眾聽眾，因為即係有啲人就話：哎呀，你又插咗嘅賺咗歌病啊咁樣。因為我有時我聽到有啲嘢嘅話咧，忽然間 trigger 到我咧，我就真係想講翻一啲陰謀論嘅嘢出嚟啊咁樣。就問翻兩位問題先。同石油啦，當然㗎啦，係咪先？咁其實嗱。電動車出咧，其實咧日本啦、歐洲或者甚至乎美國咧，其實係好想宣揚電動車嘅。咁其實第一架電動車咧，其實研發嘅話咧，當然大家都清楚咧係日本啦，係咪先？日本去研發嘅電動車啦。但係咧點解你講得啱啊？咁多年入邊電動車點解都仲未大行其道咧？就係因為係個陰謀嘅問題啦，即係有所謂嘅叫做一個嘅經濟問題啦。因為咧，你都知道啦，而家傳統車一定入呢個嘅電油噶嘛，係咪？咁如果電動車嘅話咧，你係只係叉電嘅啫嘛。咁其實叉電嚟講同電動車嘅話，咁如果你出咗電動車嘅話，咁咪直接唔係間接㗎啦，就真係直接影響一啲嘅石油支出啦，石油嘅銷售啦咁樣。所以咧好多時咧呢樣嘢咧就係即係俾一啲大國嘅政府啦就完全係 ban 咗嘅，係唔會用電動車嘅，基本上佢哋驚影響成個經濟嗰個。呢個唔係驚㗎啦，係基本上一定會影響成個經濟㗎啦，基本上係啦。阿九，你繼續講翻首歌啫。係咯，你都未講晒，你㗎，你插嘴啊嘛。OK，唔好意思。唔係，其實仲剩翻兩句嘅啫。咁另外咧就話譬如佢哋即係隱瞞咗啲cavefish 嘅即係嗰個魚類學嘅嘢啦，同埋咧佢話。其實奧斯卡佢哋都做手腳嘅，但係而家講緊嗱，頭先講緊成首歌仔嗰啲歌詞嘅內容啫，佢係講緊 Stonecutter 嘅，咁但係你哋聽落係咪Adam 都即刻話嗱，其實咧呢個電動車咧就有陰謀論，全部都係同身邊嘅嘢有關，其實全部身邊嘢有關嘅，譬如奧斯卡咁啦，即係可能而家香港又好啦，或者其他嘅某嘅即係比賽都好啦，好多時咧，我諗我以前咧喺其他嘅。即係節目都有講過咧，就算去到世界盃嘅冠軍，基本上都有內定嘅。咁何況奧斯卡呢？係咪先？即係我會覺得後邊佢哋呢一班人操縱嘅嘢，除咗係經濟，除咗係頭先我講過一啲嘅食物啦，因為我一路時都咁講呢樣嘢噶啦，一啲藥物啊、食品啊，同呢啲嘅大藥廠掛鈎啊，去做一啲嘅false flag 出嚟，去講一啲嘅病毒嘅侵襲啊，即係呢個嘅我哋嘅世界啊咁樣呢，其實好多嘢呢，都係一啲嘅利益輸送啊，或者一個利益嘅層面嘅個 issue 有關嘅咁樣。頭先阿九講到奧斯卡呢，其
其實咧，我立到佢啲料咧，係咯，有幾有料又張唔講圖，有幾張圖咧係 clip 咗有一個頒獎儀式嘅。咁其實一睇落去咧，已經知係奧斯卡嗰個頒獎，即係影射緊奧斯卡頒獎典禮。咁啊，見到好多阿 Adam 頭先都有提過嘅一隻眼仔嘅 symbol 咯。咁譬如啲咪係一隻眼仔啊，或者係嗰啲有兩條柱啊，柱上邊有一隻眼仔啊咁樣。咁其實咧Adam 我知道咧兩條柱棟喺度，呢一個都係一個象徵嚟嘅喎。係啊，喺光明會入邊咧，其實兩條柱咧，其實都係一個象徵嚟嘅。點解咧？其實都講過，佢哋都係呢個嘅拜撒旦噶啦。咁拜撒旦咧，除咗係佢哋去呢個嘅 worship 佢哋嘅信奉佢哋嘅叫做神以外嘅話咧，兩條柱喺 Simpson 入邊咧都有講到嘅。即係除咗頭先我哋一開咪嗰個時候講911嗰兩條柱之外咧，其實喺佢哋嘅背景，佢哋嗰條村啦，叫做嗰個地方咧，都頭先都講過，阿 Homer 就喺入邊喺度做㗎啦。咁嗰個所謂嘅核電廠咧，其實都係有兩條柱喺度嘅。咁同埋咧，佢哋好多時係喺嗰個嘅嗰條村莊入邊一啲嘅建築物咧，其實都有兩條柱出咗嚟嘅咁樣。同埋咧，我想補充翻咧，頭先有一節咧，我提到咧個鎮紋咧，Springfield 入邊啲鎮紋係黃色嘅。咁其實我有一個補充資料係，淨係 Springfield 入邊嗰啲鎮紋係黃色，咁其他鎮嗰啲人咧，其實嗰啲顏色係正常。係啊，我都見啊，其實好多時咧，好得意㗎，你會以為咧。呢套卡通片裏邊嗰啲人咧，應該都係黃色噶啦，大眼啊、黃色啊咁樣咯。點知原來咧，其實佢係會畫啲正常嘅膚色嘅。咁係咪就係話，其實佢根本係暗示咗，其實嗰度嗰堆人，OK，即係證明呢樣嘢咧，就係話唔係嗰個作者嘅畫工嚟到去到每一個人都係黃冚冚嘅，但係咧係正係嗰條村嘅村民或者嗰個地方嘅居民。先至係黃冚冚嘅顏色嘅啫，其他人即係 out of 咗呢條村或者呢個嘅鎮啦，叫做嘅居民嘅話咧，都係正常嘅顏色嚟嘅。你間唔時見到啲正常膚色嘅人，就算啦，Gaga 個膚色都唔係黃色嘅，Gaga 嗰個就白色嘅，係啦，即係似佢平時化妝嗰啲顏色。其實你今日都黃色喎，係件衫黃色啫。係啦，嗱，所以咧，我諗頭先兩位主持都講過咧，嗱，有兩個叫做music video 啦，一個就係 Gaga 嗰個啦，可能佢改咗歌詞啦，一個咧就係 Homer the Great 嗰個嘅 Stonecutter Song。Stonecutter Song 啦。咁 Gaga 嗰首其實係阿 Homer 改咗阿 Gaga 一首歌咁樣唱出嚟，唱到走晒音咁，好搞笑嘅。Rhythm 係一樣嘅，嗰個旋律係一樣嘅。但係歌詞就改咗，個歌詞就改到就哇，好笑咯！好笑，可唔可以講翻一啲即係歌詞嘅一啲內容俾大家即係聽眾聽一聽咧？Homer 改嗰首其實就係 Gaga 嘅 Poker Face 咯。咁但係我諗淨係講一 part 啦，就係佢嗰個有一個咧，就係有一個歌詞係佢成日喺卡通片入邊講嗰句歌詞，講嗰個口頭禪咯。係啦。OK。阿九你唱一次不如？唔好啦，歌喉唔係咁好，大家可以咧到時去翻嗰條管嗰度睇啦。OK。嗱咁嗱，呢一集啦嚇，我哋要講 Simpson 啦。嗱，可能咧唔好意思啊，真係各位聽眾，啲資料真係實在太零碎啦。但係我好肯定嘅一樣嘢咧，就係話 Simpsons 同共濟會同光明會絕對係有一個好大嘅關係。究竟咩關係咧？就係佢哋係有意無意之中暗示又好，明示又好，講一啲寫一啲符號嘅俾你哋睇啦。直頭係做咗一個內容出嚟，嗰一集直頭係講共濟會點樣去入會啦，或者甚至乎事先張揚嘅一啲嘅世界嘅大事啦，或者頭先我 part one 嗰陣時有講嘅就係話一啲嘅病毒嘅侵擾啦，軍事啦，一啲政治嘅嘢啦，或者甚至乎係一啲嘅天然嘅災害咧都有講嘅。我想問下兩位，其實天然嘅災害咧，其實佢哋喺個每一集入邊咧，佢哋都好似有少少嘅
即係隱喻去講翻一啲嘅即係災難？除咗頭先阿金講嘅個黑洞嗰個情況之外咧，有冇其他嘅一啲集數咧，係講一啲嘅即係世界嘅一啲災害嘅咧？其實咧，我資料入邊咧。喺外國入邊咧，有一個人咧係研究 Simpson 嘅，咁佢就真係主攻 Simpson 啲卡通。咁佢咧就叫大家睇 Simpson 嘅時候咧，一定要假設咗佢 Season 1咁多個episode 係其實佢成個 Season 1就等於個 ending 嘅。咁個 Season 1就會係 Simpson 呢套卡通嘅一個結局咁樣睇咧，大家就會睇得出 Simpson 卡通入邊嘅陰謀論喺邊度。咁但係好抱歉，我哋真係冇時間睇晒成個 Season 1咁多集咯，咁變咗呢度我可以提供翻啲資料，就係呢個研究員係話 Season 1大家可以睇。Season 1係做晒噶啦嘛，已經因為1980幾年嗰陣時。但係我喺度諗緊就係話，其實 YouTube 入邊有冇全部 Season 1嘅，即係有冇重播啊？其實我試過喺 YouTube 揾，但係因為 Season 1咧，你講緊1980幾年，咁嗰啲畫面其實好差。好差嘅係。咁同埋佢唔會真係成段咁樣擺晒上去俾大家睇，因為可能有版權。幾分鐘。版權問題嚟嘅呢個。係冇錯。咁所以。但係我諗佢提出呢樣嘢幾特別啦，因為佢話 Season 1其實就係講緊一個 ending 嚟㗎啦。你意思係 ending 係講緊佢成，如果當你成個 Season 1睇完之後咧，你就知道究竟係我哋嗰個將來會係點啊？定係你嘅 ending 係講緊係？因為我相信佢其實咧，佢畫 Season 1嗰陣咧，冇諗過會畫咁多集嘅。即係可能佢想講嘅嘢咧，就喺 Season 1度咧，首先就講晒出嚟噶啦。所以點解 Season 1咁緊要咧？係啦。咁因為呢個人研究咗好多年。亦都咁講啦嚇，大家聽眾即係呢一集咧就啲資料咧就零碎，但係我哋想盡量去 group 埋一啲，譬如好似頭先都講咗一啲嘅，即係大家一啲隱喻啊或者明喻嘅一啲嘅情況啦。Lady Gaga 嘅歌咧，亦都佢哋會改咗啦。咁點解喺度諗緊，或者大家即係俾一個即係一個叫做空間俾大家去諗一諗啦。咁多歌星，點解你唔揀就要揀 Lady Gaga 嘅歌去做你哋自己嘅嗰個改編嘅歌曲咧？咁樣咁啊，甚至乎咧就係話喺 Simpsons 入邊，佢哋陰謀嘅背後，真係陰謀嘅背後啦。佢哋要發放一啲嘅 hidden 嘅信息，或者發放一啲佢哋想去借助一個媒體去發放嘅信息。佢今次呢次就係會用咗，正就用咗卡通呢個 series 出嚟。但係呢個卡通嘅 series 咧，記住係一路 keep 住每一年或者即係會 keep 住一路係咁做，就唔係話有停啊，有成。有冇 season break 嘅咧？佢哋應該好似中間有停過，好似我記得好似有停過。係啦，有停過，同埋頭先都講過，其實佢有重播嘅。係啦，即係過咗好多年之後，佢又拎翻出嚟，又再播，即係停下又播下，停下又播下咁。冇錯。反而我一度咧就想補充翻嘅，頭先我咪講話大選佢都有講，即係佢你先係講大選，講08年嘅大選，08年又有嘅，今年嗰個又有嘅。咁今年嗰個就都幾特別嘅咧，就係話佢咧阿 Mr. Burn 同問阿狗嘅時候，問我嘅時候咧，係啦，佢個背景其實係一個美國嘅地圖嚟噶，亦都咧係預示咗咧每一個州份嗰個投票嘅取向，唔係話同而家一樣啊？係咯，接近噶係，哦真係接近噶，係啦係，咁啊講翻俾啲聽眾聽先。係啦，咁另外咧，頭先我都有一個想補充嘅，就係頭先話我哋就唔講外星人，其實我咧就唔想講話外星人嗰個 point 嘅，但係咧我就想講，其實佢想指出嘅係乜嘢咧？因為兩個 candidate 都變咗嗰個一隻眼嘅，仲要係得一隻眼嘅怪獸啦，外星人啦，佢只不過我想講咧就話。你揀邊個都好，都係佢嘅人嚟嘅，好多啦，好多啦。嗱，我喺我 Facebook 度，我諗即係你兩位都有見過我 Facebook 我 post 嘅嘢啦。其實有我有一排我 post 咗一個有幾張相咧，就係講緊 no matter 你係去揀羅姆尼又好，或者奧巴馬又好。其實係冇分別嘅，因為基本上佢哋都係背後都係同埋佢唔會俾第三個選擇你噶嘛，冇嘅，係啦，冇錯啦，即係香港特首咁樣，得兩個，你揀就唔揀，唔揀就冇辦法。冇錯，咁都起碼好，美國都有呢個嘅叫做全民投票啊，係咪先？咪就係正嗰句咯，好似有得揀，係啦，精心策劃啊嘛，冇錯。咦，幾好嚇，就好似精心策劃，但係其實就。
係啦，你以為自己有得揀，係啊，我唔係揀呢個，唔係揀嗰個係咯真係冇得揀咁樣。。 OK，嗱，容許我講聲，真係今次嘅資料真係好零碎嚇，唔好意思大家聽眾，就希望你哋真係耐心啲。如果聽得唔係咁清楚嘅，咁麻煩你再重聽一次。因為點解我咁講呢？我自己都覺得啲資料，因為我哋而家呢個台面呢真係好多嘢，但係呢啲資料我哋整合唔到啊，因為唔想一個即係我哋好想有一個好一個好 smooth 嘅流程可以講俾大家聽眾聽，但係啲資料實在太零碎啦。咁但係所以即係講翻俾聽眾聽呢樣嘢呢，就係話其實陰謀嘅組織嚇或者秘密嘅組織嘅話呢，佢哋好多時用咗好唔同嘅媒體嚇。頭先我諗開咪嗰時都講過啦嚇。咁但係呢，今次呢一集呢，我哋只係 focus 喺一個嘅Simpsons 呢個卡通片度。咁但係呢，將來將來嘅每一集呢，我諗我哋都會去抽一啲集數出嚟呢，去講就係除咗係卡通之外呢，書啦、歌曲啦、明星啦，或者甚至乎一啲嘅大嘅商業機構呢，佢哋都係用咗一啲咁嘅一啲嘅 subliminal message 出嚟俾佢大家，尤其是一啲廣告啊嚇，我好想揾一集呢去講一啲廣告嘅一啲 hidden message 嘅嚇。咁呢多咯，真係講。哇！呢個就真係多喎。好多㗎嚇，因為我記得我近期呢，或者我講少少啦嚇，雖然 overrun 咗㗎啦，我講少少啊。你有冇感覺到？問你哋兩位啊，你哋有冇感覺呢樣嘢呢？就係話一啲美國嘅連鎖快餐店呢，佢哋每一個公司即係每一間嘅餐廳呢，佢哋用嘅 logo 嘅顏色呢係紅色嘅，近似係啊，唔係近似係紅色。紅色嗱，譬如我舉一例啊，譬如麥當當啦，你講得啱啦。譬如係做呢個嘅薄餅嘅一個茅寮屋啦，咁好啊，得意喎個名。咁然後之後就有雞雞叔叔啦，係啊，咁同埋有even 係可樂啦嚇，咁其實好多或者甚至乎如果食煙嘅人就露露啦，咁都有一啲即係係咪都係紅色嘅嚇？紅色係代表咩？當然喺心理學嚟講，亦都係個即係解説啦嚇。但係咧喺紅色嚟講咧，一個普通人會覺得啊危險嘅一個嘅即係一個嘅演繹啦嚇。Adam 係咪想楞落去光明會度咧？係啊，你真係聰明啦！咁我哋就想咧，就嚟緊一集咧或者之後嗰兩集咧，我會講一啲光明會同呢個嘅一啲嘅商業嘅機構，當然商業機構唔係啲即係細嘅機構啦，啲大嘅機構，佢哋點樣用一啲嘅廣告點樣去用一啲顏色去吸引你哋嘅注視，去吸引你哋想食佢嘅嘢。因為咧紅色，頭先我想講一樣嘢咧，就係話紅色除咗頭先講話係危險之外咧，其實咧佢係喺某程度上咧係令到你個食慾咧係大增嘅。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呢樣嘢。咁同埋咧，佢哋咧係紅色嘅話咧，去令到佢哋嘅產品嘅銷售咧係真係快啲嘅。呢個係個 research 去做嘅，呢個唔係我亂咁講嘅，係有個 research 去做過呢樣嘢嘅。但係所以你睇翻咧，其實好多時一啲嘅出名啲嘅連鎖店咧，佢哋都係用咗紅色嘅OK， 好啦。咁希望呢一集冇令大家覺得我哋講嘅嘢好似一嚿嚿一嚿雲咁啦咁我都知道係零碎嘅，但係真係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係真係比較上零碎啲嘅。好啦，今集嘅時間都係差唔多啦，咁我哋下一集會繼續同大家去爆一啲更加勁嘅陰謀背後嘅一啲嘅話題咁樣。OK， 下集見，下集見，拜拜。拜拜。